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有我嘅姐姐咧喺廁所，唔知做緊咩啦。我先介紹啲我想賣嘅嘢出街啦。一個先係最新嘅，呢個係最新嘅，冇人有㗎。第二，跟住呢一個咧係好得意啊，閃靈靈，好 satisfying， 好痕㗎，佢啱到我耳仔都好痕。同埋一個蘿蔔堆啦，因為有兩個㗎，我未見過有人有㗎，所以你一定要去呢一度，我哋 subscribe 打訂，你可以 subscribe 或者打訂，唔記住打個當當 ，OK 嗎？如果你冇打個啷啷嘅話咧，你就我哋嘅新影片你就睇唔到噶啦。跟住介紹一個槍啦，呢個好好玩嘅啦，呢個係最新嘅 Roblox 俾我哋嘅啦。我哋上個影片已經俾咗你哋睇啦，不過你哋都可以買一啲嘢。我去完個廁所啦，要閂返個門啦。跟住我哋要買一個好得意嘅小公仔啦，呢個好得意啊！跟住一個好得意嘅燈燈，同埋一個好重嘅嘢。係最新出嘅，全部都係。我要等我嘅姐姐先，我同佢講啲嘢。我哋一齊嚟 6 7 6。介紹我嘅舞啦，對唔住，我最想係唱歌啦，同埋我未介紹完一個㗎，一個咧係最新嘅，幾好玩。不過小心你嘅小朋友啊，唔可以玩嘅小朋友，所以小心你隻手啊，唔好俾一啲嚟夾親啊，怪傷啊，唔好話我哋啊！記住家長，你要睇一個 video 啦，請你訂閱我哋會有新影片嘅，記住睇我哋嘅新影片啦。我唔知我姐姐喺邊。OK， 佢差唔多嚟緊啦。佢係我哋嘅新人客，佢哋就係因為佢訂閱我哋啦。Good morning 佢呢啲全部。真係好好玩㗎，同你講啦，唔貴，
開價，我哋呢度開價50蚊。當你係人客，即係你過嚟攞啲嘢，即係我同你講啦，呢個開價50。Hello，我係人客，就因為我咗，對唔住，我就係扮搞笑嘅啫。呢個咧真嘅好好㗎，我俾你睇下。呢個咧係重㗎，你哋咧你收埋太細嘅話最好唔好玩，因為咧太細啊，好重啊，攞唔起啊，接整跌啊，可能會整爛啊。係啊，同埋可能會砸到腳度，要入醫院㗎啦。係啊，不過小朋友唔可以，正常唔可以玩㗎，大人都一般般可以啦。都一般般可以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新嘅係啊開價35蚊嘅一瓶。我哋頭先講咗啦，佢再介紹俾你哋聽啦，跟住我就會放工啦，拜拜。我同你講啦，呢個咧其實係有一種有啲香嘅嗰度，呢啲咧玫瑰啦，呢個紫玫瑰香味嘅，噴落去咧你會有一個好香嘅玫瑰香。呢兩個咧差唔多啦，呢兩個燈我你要睇上一個我影嘅影片，上一個嘅直播咧，我會介紹咗點樣用噶啦。係啊。呢啲兩個買呢個送呢個，買呢個值一個買60蚊一個。即係買一送一。係買呢個送呢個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兩個都係一樣係燈噶嘛，我未講買一送一啦，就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一個笑笑擦膠，我唔再講嘢啦。呢個笑笑擦膠值15蚊，呢個小籃球寶男仔都好中意嘅男仔寶，開價28蚊。咕咕咕咕咕咕咕，流口水，朱古力加波霸糖嘅。我哋上次講咗啦。開價51蚊。呢個咧蘿蔔槍攻擊力高到大聲，所以開價108蚊。一個大籃球鎖匙扣，一個開價35蚊。就因為一個咧係好難揾到㗎。呢個明明唔可以35蚊啊，太平啦，要168蚊。因為呢個係球員送俾我哋㗎，呢個係球員送㗎，好珍貴嘅禮物。所以咧係我哋有球員嘅簽名喺波上面㗎，所以咧你哋咧就要記得 ，OK？訂閱我哋啊！係就要記住我哋，然後咧我就會俾你邊個買咗佢，我就會送多一個俾佢。咁但係我哋就係得一個啫喎，可以攞多一個，真係夠高㗎。我哋同你講，呢個咧就係雙層蘿蔔刀，夜乾嘅，仲係2層，所以開價值198蚊。真唔值晒咧？佢飛過嚟啦。咁我哋有咩搞笑嘢可以做咧？好啦 ，please subscribe，記住，你唔知咩叫做 subscribe，即係訂閱我哋啦，記住。然後咧，你而家訂閱我，而家係直播，我會發去 YouTube 入面。如果你 like 我哋嘅話，我哋就可能
會送啲嘢俾你哋㗎。同埋咧，記住如果你哋整啲咩嗰啲拉啊，又如果係3個嘢都咁晒嘅話，我哋就會整一個大禮物盒俾你哋入面係有好多嘅禮物嘅，會送俾你哋。但係如果你想買嘅話，就記住訂閱或者如果你買嘅話，如果你買咗大禮包嘅話，就值204蚊。拜拜。拜拜，我哋直播完咗啦，拜拜。